喂，大家都好奇怪啊 ！Grand Yuen 咧，我記得係讀431，我啲同學嚟啊嘛。哇，失驚無神，我哋搞緊假嘢，突然間喂，我有作咗首好歌嚟紀念呢個40週年喎咁樣。咁我相信咧 ，Grand Yuen 做得咁好咧，咁係即係好有靈感，咁發乎情。咁啊咁啱啱大家聽完都好聽啦，亦都好易上口係咪？咁啊聽完之後有啲同學都話：哇，許冠傑都差唔多啫喎。許冠傑渣啲，不過佢專業啲啊嘛。咁啊，但係我哋嘅43同學有咁嘅水準咧，真係好難得。咁不如我哋睇下揾下 Grand Yuen 請阿青淵出嚟夫子自道，講下佢點樣心路歷程咗呢首歌嚇。有咩同學幫手？Thank you, over to you。首先多謝大家，因為有大家先至有 Class 74，先至有一個40週年，先至有呢一個作品。咁啊，我亦都多謝咧，就係 Organising Committee 啦，肯咁支持呢件事。俾我搞飛嚇，即係做呢個實驗。因為我講呢個實驗咧係真嘅，因為有好多嘢咧我係未做過嘅，譬如寫英文歌詞我未試過嘅，做音樂帶咧即係soundtrack未試過嘅，咁啊 music video 更加未試過，今次第一試過。呢個成個 process 咧，我做好多嘢，好多以前唔識嘅嘢咧就學到啦，同埋咧好緊要嘅啫，我哋呢啲咁嘅年紀啊，第一次係好可能係第尾次，係嘛？咁所以咧特別啦係有價值嘅。哦，咁原本咧我關於呢個團隊咧，我想逐個話佢哋嘅貢獻喺邊度，因為每一個人嘅貢獻咧都係好獨特嘅，係少一個咧，今日嘅演出咧就會爭啲冇咁完美嘅。但係咧呢個Organising Committee咧就我都唔係好 generous 啊個時間，得俾5分鐘，俾5分鐘你。咁啊，我哋 kiss 啊嘛係咪啊？啊 Peter Wong 咧就 send 一個 WhatsApp 俾我，叫我 kiss， 我似 kiss 啊。Keep it simple, stupid， right？ 咁但係老闆話 kiss， 我哋要 kiss 啦，所以而家我 kiss 啊，咁咧就喺呢度籠統咁多謝個團隊所有嘅喺台上見到嘅，同埋咧台上見唔到嘅。我哋時間 sorry， 你阻咗佢幾秒鐘啊喂！我哋時間講得都好啊，所以佢有權係 open 少少都冇問題嘅。我已經係咪霸啲。我哋個 theme 係 be happy 啊嘛。係啊。作曲埋呢個唔 happy 點得係咪先？我講到邊度啊？講到係籠統多謝咧，係呢個團隊啊。咁我亦都好感激咧呢個團隊，即係個歌唱團嗰啲男聲啊、女聲啊咁樣咧，就好踴躍嘅。即係每一次即係我哋有排練嗰幾次咧。雖然佢哋好唔得閒啊，又要揾錢啊，又要湊孫啊，又要旅行，又要打歌，又要打 bridge， 又要打麻雀，咁但係咧都唔得閒咧，佢哋次次咧都好齊嘅。咁甚至到咧幾千里路之外嘅Diana 同 Margaret， 即係有次好唔得閒，都幫我哋就 rehearse 咗一次啊。所以我哋係應該以熱烈嘅掌聲咧，多謝佢哋。呢隻歌點樣嚟嘅咧？其實咧，嗰佛家講嗰個緣起啊，個緣起咧係一個美麗嘅誤會。因為8月嘅時候，8月初我喺澳洲，咁啊享受嗰啲清新嘅空氣啊、環境啊咁。咁嗰陣時咧收到Amy 個 circular 就話12月6號咧就40週年啦，你乜嚟參加？咁我諗住，因為10月6號我會喺香港，咁諗住參加啦，係咪？咁我依稀記得啦，好耐以前咧就Julia 就講過喺一個聚會講過，40週年咧我哋想做一個 video， 一人咧就講2句2-3分鐘咁。咁我用我即係有限嘅資料啊，我諗下，咦咪好似35週年咁，個個都要整篇嘢，咁即係唔整篇嘢就冇得參加咁樣。咁我話
哇有2-3分鐘咩好講啊！即係尤其是talking head， 即係我哋啲咁老咁殘嘅咁上咗鏡都好酸㗎嘛。咁我不如彈隻歌你哋聽下算數。咁後尾諗下彈咩咧？不如作隻歌啦。咁啊叮當當就整咗隻歌仔。咁嗰陣時咧就冇咩嘅，淨係40 years， 我叫 It's 40 years。因為 It's 40 years 有個 motif 啦啲 It's 40啲咁啊彈咗出嚟。咁啊掟咗上 Facebook 睇下啲人反應點樣。得意喎！其中有個 like 咧係阿 Sam。咁啊，我諗話阿 Sam 啊話得 like 嘅，佢又識音樂嘅，佢話得 like， 咁即係都唔會好衰啦，咁可以拎出嚟見下世啦。咁同時咧，我就將嗰個 recording 咧就 send 咗俾 Peter Liu。我話 Peter 喂，我作咗隻歌仔啊，你揾個人整咗啲歌詞咧，咁你10月6號你可以唱下啦、玩下啦咁樣。咁不過我就話，不過咁喎，你最主要咧，你中意先，你唔中意就冇得好講啦，唔好再 proceed 啦，就咁玩完。咁啊，佢又中意喎，咁啊拎咗俾 call group 係研究，call group 又話呢個 good idea，good idea， 不過咁佢話冇人得閒寫歌詞，咁我話冇人得閒，好我就試下咯。咁我嗰陣時已經翻到新加坡咧，用咗1日時間寫咗個歌詞，又得嘅喎，真係即係。又唔係咁難喎，咁啊跟住咧就好多嘢跟住嚟，你知啦。諗下 Bankers Club 要表演，咁佢哋要練歌，咁啊點練咧？咁有 guide track 係咪？咁到時又要一個鋼琴啊或者電子琴啊咁樣，點樣安排咧 ？Bankers Club 啊，梗係差我哋好多錢㗎，起碼唔好得1萬都要7000啊！我哋 Johnny 喺度啊嘛。咁我話不如咁啦，我走去揾一個 professional 嘅 arranger， 將呢個正式整得靚啲咁樣，因為我俾錢咁，揾唔到咁嗰陣時咧，距離我翻香港咧仲有3個禮拜到，我話可唔可以自己試下咧咁？但係唔得㗎嘛，你所有啲 technology 嗰啲嘢咧，有幾多 soundtrack 啊乜啊 wave file 啊MIDI file 冚唪唥都唔識。咁啊，臨急臨忙走去上咗一堂叫做 music technology。咁咧，跟住咧就鬥咗3個禮拜，咁啊鬥到出嚟喎。我聽下，咦，好似都幾似樣喎，得到人喎。咁啊，而家收貨啦。咁翻咗嚟香港，咁啊喺馬路有時就請佢哋 call group 又請食碟心啊，我走去俾佢聽下，咁啊個個都中意。咁我見到近水樓台話 Julia 個 Wordsmith 個 poet 喺度，梗係叫佢即係間下嗰啲歌詞啊，有冇我磨下正啲啊咁。所以咧，今晚你見到歌詞咧特別正嗰幾句咧就係佢啦。所以咧呢隻歌咧原本係唔存在嘅，咁點解今會嚟到呢度咧？嗰就機緣巧合，就係嗰個最關鍵嘅人物係阿 Sam。Peter Liu 同埋 Julia 我哋 one round 咁你如果想聽下即係點解咁樣佈局啊，咁樣拍子啊咩啊，我可以講1個鐘頭嘅，不過費事啦，你磨到禾瓜係嘛，雞蛋都要掟出嚟。咁最後咧，我哋想即係再多謝各位咧，即係40幾年前大家做同學嗰時咧，係即係直至到而家。40幾年之後，都陸續咧俾咗好多即係叫做人生嘅啟示啊！咁咧我將啲人生啟示咧收埋咧，就擺咗落啲歌詞度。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差唔多係我心裏邊啦、心路歷程，我想講嘅嘢都係歌詞度。我希望咧，或者我諗，可能你哋心裏邊所講嘅嘢，亦都係歌詞度啊！咁我就此收檔嚇恭祝各位身壯力健 ，the next 40 years。其實咧 ，Green Year 係講少啫。我哋話雖然嗰個 run down 有時間嘅編配，不過我哋嗰個 composer 講幾多，中意講幾多任佢啦，係咪先？所以我哋個 theme 咧 ，Amy 係咩
Be Happy 啊嘛，係咪？好啦，咁啊聽完出世以後嘅歌咧，咁啊大家已經開始有少少肚餓嘅。不過 before 我哋有 dinner 之前咧，咁啊個人都要有啲嘢揸下手。咁揸咩手咧？咁啊就係 table price 啊。咁喺每個台咧都係有個 envelope 㗎，係咪呢邊？係啊。我哋咧，你揾到個 envelope 先嚇。我哋今晚有65個人，所以咧每張台都應該有11個人，除咗一張係得10個嘅啫。咁我都唔嘥啦嚇，嗰個如果冇人，即係冇人咧，我哋就可以後邊咧有個抽獎，我嚟抽獎埋都得。咁不過大家揾到嗰個 envelope 出嚟先。咁裏邊咧應該有曬張飛嘅，係咪啊？咁啊由1至到11。咁你咧嗱，打開個 envelope，跟住咧每人咧就係自己 lucky number 啦，抽一個 number 出嚟。咁睇你攞到咩 number，嗰個 table price 咧就係佢啦，喺邊？獎品咧就喺台面㗎啦，已經。獎品咧係 label 咗嘅，由1至到第11。咁你攞到邊一份咧，就係 matchmaking 就係你嘅抽獎 process。所以個個都有禮品，就係我哋個 theme 係咩啊？Be Happy 啊嘛。抽完table prize之後咧，我哋嘅晚餐就正式開始。係，依頭。